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係心明。好多人都聽過抑鬱症呢一種情緒病，喺我哋 Radio I Care 嘅電台裏邊都製作過好多嘅訪問節目介紹抑鬱症，有醫生嘅訪問啦，有康復嘅過來人分享佢嘅經歷啦，亦都有照顧者分享點樣去照顧一個抑鬱症嘅患者。雖然社會大眾咧對呢個病有咗啲概括嘅認識，但係可惜有唔少嘅人呢，仍然對抑鬱症呢存在住一啲嘅誤解，以至到延遲咗一啲嘅治療。所以呢一輯嘅節目，我哋就特別就住坊間一般人對抑鬱症嘅誤解呢，係訪問醫生，希望佢同我哋澄清嘅。我哋請嚟嘅嘉賓呢，係精神科專科醫生李永堅醫生。李醫生你好。你好，心明，大家好。李醫生啊，你唔知記唔記得呢？幾年前呢，我哋都邀請過你上嚟我哋度，記得非常之清楚。又係即係訪問你介紹抑鬱症。冇錯。經過幾年之後呢，我哋發覺多咗好多人認識呢個病。咁有個調查就話有80%幾嘅人呢都聽過抑鬱症呢個名。不過當我哋再訪問佢話，咁究竟抑鬱症係有咩成因啊？有咩病徵嘅時候呢，所俾出嚟嘅答案呢，就唔係我哋即係一般介紹抑鬱症應該嘅正確嘅常識啦。咁樣係啦，咁有啲甚至係一啲誤解嚟嘅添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希望可以喺呢一輯裏邊呢，請李醫生呢幫我哋講解翻正確咁去認識抑鬱症呢一個病嘅。冇問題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或者我哋先睇睇片段，喺我哋嘅朋友呢，幫我哋演繹一下呢坊間裏邊一般人對抑鬱症嘅誤解啊。小姐，我想問下，你知唔知咩係抑鬱症呢？唔知喎。係咪嗰啲人成日唔出聲啊？又好唔開心啊嗰啲啊？你索索地嗰啲咯，唔係啲講嘢字字實實嗰啲咯。李醫生啊，我哋喺片段裏邊呢，發覺原來真係好多人呢唔係好知咩叫抑鬱症，聽過呢3個字，再問耐啲呢，再問落去就唔知道。咁有啲又甚至覺得我即係唔開心咯，甚至話自殺黐咗線咯咁樣。咁其實乜嘢係抑鬱症呢？李醫生？抑鬱症咧，其實咧都係一個情緒病。咁咧，情緒病咧就如果根據一啲國際嘅診斷守則咧，其實佢有幾類型嘅症狀嘅。第一個咧就係一啲嘅情緒症狀，譬如佢好唔開心啦，咁但係要持續一段時間嘅，起碼要2個禮拜。咁我成日喊啦，或者係唔出聲啊，悶悶不樂咁樣嘅。係呢個第一個情緒症狀啦。第二個就係嗰啲思維症狀，所謂思維症狀咧就係好多負面嘅思想。佢對將來可能冇希望，覺得冇人幫到佢，對而家嘅嘢咧就諗嘢全部負面。譬如我舉個例，就算佢中咗6合彩3獎咧，都覺得好似冇乜嘢啊，好唔開心。咁但係如果正常咧中咗6合彩3獎，起碼都會開心一陣啦。咁另外咧就係第3咧就係一啲嘅身體嘅症狀，譬如咧佢會胃口改變，係主要嚟講咧都係會可能胃口會差咗嘅，都有部分人咧胃口會過分高咗嘅。咁咧就而體重咧一般嚟講都會減輕咗，但有啲人咧都會肥咗嘅，跟住會失眠啦。係咁咧就嗰個性慾亦都會下降嘅。咁另外最後呢啲就係嗰啲所謂行為症狀啦，就個人咧可能會變得有陣時咧好暴躁啦，或者會咧騰嚟騰去坐唔定啦。係，但係有啲人咧會調轉嘅，變得咧就好快冇晒動力，唔願喐，唔願做嘢，俾人感覺好似好懶惰，但係其實咧佢唔係懶惰，而係佢冇動力去做嘢。咁同埋咧，甚至佢以往即係有啲玩開嗰啲活動啊，一啲嗜好咧，而家都唔願玩。咁最極端嘅例子咧就係咧，可能咧病埋自己屋企。即係匿埋唔願見人，唔願做嘢。冇錯啦，人哋朋友叫佢出去消遣咧，拒絕晒佢。咁甚至咧就係可能咧疏忽照顧自己添，譬如唔刷牙啦，唔沖涼啊，呢個係最極端嘅例子，因為佢完全連好基本嘅自我照顧能力咧都缺乏咗，就係因為佢覺得冇晒動力去做呢啲嘢。如果聽李醫生講，咁其實呢個抑鬱症咧都好闊。嗱，你剛才講過咧喺個情緒病可以輕至，我覺得唔開心啊，鬱鬱不歡啊，經常喊啊，咁
但係去到後期你又會講到比較嚴重一啲嘅啦，係啊，即係胃口又改變晒啊，瞓唔到啊，咁有啲我有陣時會聽到，我哋會聽到新聞啦，會講話抑鬱症有機會嚴重，又會去到自殺啦。冇錯啊，係啊。咁點解會咁闊嘅咧？即係嗰個病徵咧有咁唔同嘅花款嘅呢？因為呢，就而家我哋嗰個對抑鬱症嘅認識呢，就開始發覺佢係一個腦部嘅疾病嚟嘅。咁其實呢，就佢係話一啲腦部嘅神經傳遞物質失調。咁最常喺抑鬱症裏邊出現嘅神經物質傳遞失調呢，就有3個物質。第一個就係血清素啦，第二就多巴胺，第三呢就係呢個去甲上腺素。咁佢哋呢，都掌管唔同嘅嘢嘅。譬如血清素呢，就係主要掌管係啲情緒，同埋嗰個一啲好衝動行為。嗱，我哋講緊衝動行為咩？就係講緊自殺。其實自殺呢，就係一個好衝動嘅念頭，一念之間出到呢個念頭，咁佢就去做。咁血清素失調呢，就好容易令到呢個自殺率會高咗，同埋情緒病徵會出現。好啦，咁多巴胺同埋去甲上腺素呢，就都好似掌管住就係咩呢？嗰啲動力，同埋呢會唔會呢？就係話去同人有呢個精力呢去交往啊，做嘢啊，或者日間嘅自我照顧啊，嗰啲咁樣嘅自我料理啊，處理日常一啲嘅生活嘅瑣碎事情啊，嗰啲咁樣嘅。咁因為呢3個唔同嘅物質呢，都各司其職嘅。咁所以呢，因為抑鬱症裏邊3樣物質都會有機會失調。咁所以變咗呢，出咗嚟呢，就好似發覺呢，就係5花八門嘅症狀都有。咁而診斷守則亦好強調一樣嘢，就係話呢，你淨係有晒症狀都唔夠嘅，仲要咩呢？就係佢呢啲症狀呢，影響你日常生活嘅功能。譬如你係要翻工嘅，你因為可能抑鬱症令到你集中唔到精神，所以呢，你個做嘢嘅效率下降，你做錯嘢咁呢，就或者呢，你做啲嘢好慢咗，集中唔到精神做嘢。咁又或者呢，你係做家庭主婦，可能呢去街市買餸呢，買錯嘢或者買漏嘢，咁呢個就係嗰個功能上嘅呢個影響咗啦。不過李醫生，我停一停你先。好啊。哇，咁去街市買漏嘢都算啊？個人即係做嘢唔集中算咁啊好容易算，會唔會要好嚴重先算？要有埋頭先嗰啲病徵，再加埋呢啲先算。即係變咗呢，佢個要求就係話呢，呢啲症狀呢係影響你日常生活嘅。因為呢，你講得好好咧，就係如果就係喊兩句咁，係咪抑鬱症呢？如果好多時因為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啦，咁有陣時可能呢有唔開心半日嘅，咁嗰啲就唔計數，因為好多時佢太短暫，亦都未必影響到你日常生活功能嘅。咁同埋除咗日常生活功能影響啦，人際關係嘅影響埋啦，咁同埋呢佢自己覺得係好痛苦嘅，咁先算數。咁所以其實呢，要有症狀之餘呢，仲要影響埋你嗰個功能，咁樣先至係一個成個症狀嘅。咁所以其實咧就唔係咁隨便我哋診斷到抑鬱症，要係真係要即係要認真地睇下佢是否有個症狀。因為如果係診斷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進行治療，咁就變咗就係一個即係新嘅開始嚟噶嘛。明白啦。咁啊，李醫生就講解得好清楚。點解我哋會見到抑鬱症有咁唔同嘅表現呢？原來因為咧佢係一個腦部嘅問題，而呢個腦部嘅失調問題呢，係因為係影響緊我哋3種嘅腦物質嘅傳導物咯，咁而呢3樣嘢掌管唔同嘅嘢，所以會出現到咁多唔同嘅問題會出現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李醫生講解過關於呢個病，咁我跟住落嚟，大家都梗係想知道有冇邊啲人係高危啲呢？邊啲人係容易有抑鬱症嘅呢？下一節翻嚟呢，我哋再請教李醫生。